各位同學，我哋今日比較完科目大家都夜都唔使啦，唔使，因為我唔會講半個鐘頭。大家隨便食嘢我特別批准你，本來我教過你，人哋講嘢最好都留神啲嚇。但今日特別俾佢批准你繼續食嘢嚇，嗰啲生果甜品繼續食。原來咧就Joseph 佢哋Vivian 咁樣咧，叫我講半個鐘喎，好似。咁打半個鐘，雖然係最後一課，但係今日我都唔想講半個鐘，我想講5分鐘啦同大家講嘅説話會好多，好似大家都想同我講嘅説話，但係我只能夠講係我呢12年喺嶺南咧係即係好開心，好開心，俾我一個好大嘅滿足感，亦都係真係最美好嘅回憶。咁最主要嘅都係來自同學們對我好好，即係同學們真係俾我一個好大嘅動力。咁我走之前離開嶺南之前咧，話明最後一課咁都要講翻2句嘅，即係燒少少成個黑板喺度咁即係我計翻以前我唔知速粉去寫嘢。咁我最後一課其實亦都係對大家同學應該講嘅第一課。就博雅教育唔能夠唔記得嘅啦，博雅教育係咪？嗱，咁有啲同學仲未知嘅喎，咁我再一次提醒緊大家，如果你要出去考嶺南嘅博雅教育，呢間好出名逢係見到你嘅時候，會問你一句：點樣喺1分鐘、2分鐘之內解釋博雅教育？同學得唔得？1分2分鐘解釋博雅教育得唔得？試下喎，如果唔得要練習。咁呢個咧就我。希望最後一課咧就1-2分鐘點樣可以講到博雅教育出嚟，因為每一個人見到你咧就知道嶺南嘅博雅教育，希望你解釋一下。第一樣嘢博雅教育其實咧就唔係因為你讀文科，因為個 arts 嗰個字咧非常之 misleading 嘅，大家識唔識啊？博雅教育唔係因為你讀緊咩科目，唔係因為嶺南冇理科，其實唔合理嘅，應該係 liberal arts and sciences。我哋呢間學校盡量爭取多啲理科俾大家喺 general education 嗰度讀，咁所以唔係因為你讀咩嘅科目，呢個係環境使到我哋唔可以全面開理科嘅主修嘅啫，唔係博雅教育嘅特質同埋定義嚟嘅。咁博雅教育最重要嘅定義喺邊度？有冇同學考你先得喎？今日有冇同學可以話俾我聽啊？博雅教育最重要嘅特點唔係在乎佢嘅科目，係在乎乜嘢啊？我哋嶺南最獨特嘅教育學嘅過程，係我哋教育學嘅過程同埋環境係最重要嘅。記老實啦，當人哋問你博雅教育最重要嘅特點咧，就係我哋有一個好獨特嘅教育學嘅過程同埋環境。咁而呢個獨特嘅教育學嘅過程同埋環境咧，係用4個 I 字去全部咧係表現出嚟嘅。再喺1分鐘，你記住4個 I 字。就係我哋獨特嘅博雅教育嘅過程同埋學習嘅環境。第一個 I 字呢隻 individualization， 每個同學對我都係咁珍貴嘅。每個同學我唔係全班同學，除咗你哋係全班同學以外，喺我心中每一個人係有一個獨特嘅地位。你喺每一個老師嘅心中係有獨特嘅地位。呢個 individualization 咧係個好重要博雅教育嘅特點嚟嘅。第二，所有嘅師生關係所有你哋可以我哋盡量俾好多嘅資源同埋 attention 你咧，都因為你哋每一個人，我哋都咁尊重你，每一個同學，我都覺得係一個好特別嘅。第二個 I 字咧就係 interdisciplinary approach， 即係我哋嶺南咧最重要咧係唔好死讀一個科，係着重一個跨學科 interdisciplinary。讀 social science 嘅同學知道啦，嗰邊你哋冇 major economics 嘅，係 major 一個好大嘅一個課題嚟嘅。咁我哋好着重呢個所謂跨學科嘅研究，咁呢個就係一個博雅大學嘅獨特嘅地方。咁第3個 I 字咧就係 intra-curricular activities。我哋唔叫佢做嶺南嘅課外活動咧，就唔係叫做課外活動，不過課堂以外嘅活動就唔係 extracurricular、intracurricular， 即係話係課堂以外嘅課外活動。所以你所有嘅上莊，你所有搞嘅活動咧，對我哋嚟講咧，
係教育嘅一部分嚟嘅，即係所有你嘅活動，我哋嘅教育係唔規範喺課室以內嘅，課室以外嘅通通都叫做課內嘅活動。咁呢個第3點，第4點咧就係 internationalization 或者 international exposure， 即係時候每一個同學咧都要着重咧係有國際嘅視野，國際視野來源住你出外交流，或者來源住外國嘅同學一齊住。頭先我2位上我堂嘅同學，咁佢哋一齊住，咁你可以使你嘅視野廣闊咗好多，能夠睇個世界咧係睇得通透好多，跨文化嘅背景咧對你咧係更加容易咧去適應。咁呢4個 I 字記到實咯喎，呢4個 I 字話俾人聽，睇入邊幾多分鐘你啦。如果你見工啊，或者去遇到人問關於嶺南嘅事咧，我最後一課嘅重點就4個 I 字，就係博雅教育嘅精神重點嚟。就係個 individualization、interdisciplinarity、intracurricular activities 同埋 internationalization 呢4樣嘢咧就係我哋最重要。呢4樣咧就顯示晒我哋所有一個現代社會希望達到最好嘅 quality， 都會經過呢4樣嘢咧，呢4個特點咧係完全咧係可以得到我哋想像嘅結果。ABC 啦，3個C 啦，呢啲冚唪唥都係每一個年青人都想掌握到嘅特點。A adaptability，B brain power，C creativity， 仲有3個 C 嘅 communication skills、cognitive skills 係嘛 ，community skills 即係 social life skills， 呢啲嘢每一個人都希望得到嘅。但係經過咗4個 I 字之後咧，你就會完全掌握你嘅手裏。咁你最後我哋嶺南嘅產品必屬佳品，點解咧？就係你哋咧一定係一個 happy 嘅 student。我可以睇到你點解會咁開心咧？每一個同學都好快樂㗎，快樂唔係一樣冇用虛無縹緲嘅嘢嚟㗎，快樂有好實質嘅作用。我成日都講一個細路仔4歲嘅細路仔，如果佢喊住翻學嘅，好唔開心嘅，佢係學唔到嘢嘅。但係嶺南嘅同學個個咧係跳蹦蹦、笑口常開咁樣翻學嘅時候咧，佢一定學到嘢嘅。所以我好高興。我已經覺得自己係好，即係達到我目的啦。你哋都冚唪唥係一個 happy，all of you 係 happy students。第2樣嘢，我希望能夠得到見到你哋嘅一個 self confidence。你入嶺南嘅時候真係唔係幾有信心嘅，但係出去嶺南嘅時候，我睇到絕大部分嘅同學都好有 self confidence， 都好 self confident。咁呢樣嘢我係好高興，好高興，充滿自信話俾人聽，我係嶺南人。跟住咧，亦都好高興睇到你哋咧係 employable， 能夠學以致用嘅學生。所以你哋快樂嘅學生，充滿咗自信嘅學生，同埋能夠學以致用嘅學生。咁我相信喺嶺南嘅10年，係我冇白費到我一啲努力，一啲或者好辛苦嘅歲月，有時咧好艱難嘅處境要對付，一切都係值得嘅。見到同學好快樂，充滿自信，同埋能夠學以致用。同學，真係好多謝你12年來俾我即係咁多咁好嘅回憶，我永遠會記住你哋，好多謝你哋。